冇用笑住食。你知唔知我其實每次打乞嗤嘅時候，仲係快過跑車噶？根據數據指出，每次我哋打乞嗤嘅時候，空氣喺我哋嘅鼻或者口腔嗰度噴出嚟嘅速度係可以快到每小時160公里噶。仲有一個乞嗤，但係可以噴出到10萬粒嘅細菌。更加可怕嘅係，呢啲細菌仲可以飛到去唔係用嘅地方噶。所以啦，而家天氣開始轉涼，大家要記得注意保暖啊！如果大家唔小心感冒打乞嗤嘅話，記得要用手揞住口鼻，又或者用隻手嗒一下就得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成為一個比我呢個公路炸彈更加危險嘅生化炸彈噶啦！